發現嗰啲真正過得舒心、俾愛包圍嘅女人，佢身上都有一種柔韌嘅智慧。喺平洲咁多年，迎嚟送往嘅姊妹好多。今日咧特別有感而發，想同大家分享一下，佢哋懂得屋企唔係戰場，唔需要樣樣都衝喺前邊。就好似一位喺番禺過嚟叫華女嘅粉絲，佢同錢錢分享，佢有一對讀高二嘅孖女同埋一個讀小學嘅仔，佢每日都好開心，仔女好乖，自己識得做家務、做功課，佢嘅工作就陪佢哋讀書、煮早餐俾佢哋食。佢話小朋友長大啦，我哋作為家長咧要收起鋒芒，俾佢哋更多真實嘅柔軟，咁樣咧先可以打開佢哋溝通嘅心門，承認自己嘅唔容易，接納人哋嘅關懷。呢種不逞強係成熟女人最動人嘅力量。好嘅翡翠，佢一定係懂得留白，先可以見到佢溫潤通透嘅靚。華女嘅呢番話令到錢錢好有回響，溫柔有剛，愛自豐盈。往往活得圓潤通透嘅，唔係最強嘅嗰個，而係真正懂得柔人之道嘅。你認唔認同呢？關注錢錢，請翡翠唔踩坑。